各位好啊！今日想分享一下咧自己一個買錶嘅不愉快經歷啊。咁我結果就係買錶唔成功嘅。咁唔公開邊一個頻道啦。咁睇啱咗一隻錶就係朗格嘅蘭基溫嚟嘅。咁就37mm 玫瑰金，嗰陣時嗰個價錢都頗為吸引嘅。咁我記得就係9萬蚊有找嘅，咁就一個手動上鏈機芯啦，37mm 玫瑰金嘅。好啦，咁就 confirm 咗啦，落 order 啦。咁佢本身咧就約另外一日嘅，因為嗰日啦，我就凌晨啦就 WhatsApp 佢嘅，咁就即刻又收到電話，就約翻睇下聽日嘅任何時間得唔得啦。咁啱咧，我嗰日就係禮拜四嚟嘅。咁我禮拜五唔得，我星期六可以嘅。咁我就約咗佢，就話星期六啦。咁就大概5點鐘啦，4啦，係啦。咁都約實埋個時間嘅。咁佢都話咗 OK 啦。好，咁就如是者啦，就到時到後就去到間鋪頭啦，就即係同佢講翻聲啦。你好，我約咗個時間嘅，想買隻朗格錶㗎。跟住佢話朗格錶琴日賣咗喎，你有預約到咩？嗰陣我心諗，我望翻成個情況就好似佢覺得我入嚟白撞咁樣喎。哇！一個係極度不愉快嘅一個經歷嘅，佢連一句咧即係道歉唔好意思問翻你咩情況都冇喎，非常之過分啊！係絕對係即係嗰個口臉咧係非常之唔友善啊！咁心諗，喂，其實都係客啊！講真，你幾多錢你都係應該即係對個客好少少係嘛？你都起碼問翻咩事先啦。咁我心諗啦，其實如果我喺嗰度嘈都唔會有任何得着噶嘛，更加唔應該咁樣做添啦。因為嗰件事已經發生咗啦嘛。咁隻錶賣咗就係賣咗噶啦。咁唯有再睇翻究竟係咪自己係有啲咩情況出錯咯。跟住之後睇翻 WhatsApp，完全冇問題嘅喎。係又講翻 OK，又有回應，咁都係我嘅問題，咁所以真係百思不得其解啦。咁其實又咁講，佢應該都係唔憂做噶啦。其實佢即係嗰個頻道買啲錶，其實都叫做係而家嘅清泉嚟嘅，仲係用一個即係頗為優惠嘅價錢去賣錶啦，都幾有良心嘅。咁其實呢隻錶都喺嗰度幫襯嘅，咁所以當然有第二次啦。但係落嚟第二次就唔成功啦。咁唔知有冇第三次啦。咁係咯，呢個就係少少嘅分享啦。唔知大家有冇啲即係類似咁嘅經驗啦？即明明係受害者嚟嘅，咁就好似即係變咗佢係受害者咁樣樣，好過分啊！